今次咧唔單止係贏嗰個咧緊要，輸嗰個先緊要。緊張啊！今次我哋輸嘅情況咧，就係要去。平時咧嘅問答咧，通常咧啲咩為咗啲咩節日啊，咩特別啲明星啊啲咁樣。今次特別啲 ，JMK 咧其實都成日都會講一啲國際節日嘅。如果大家有追開啲 post 就知啦。今次咧我哋 focus 一個節日，世界海洋日。大家有冇知道咩世界海洋日㗎？想問下大家。肯定唔係嗰啲咩世界香蕉日啲 friend 咯。咁啊係，如果世界香蕉日食蕉，世界海洋日你跳海啦，件事係咪？世界海洋日咧係一個真係好講好保育嘅一個節日嚟嘅。所以今次咧嘅題目咧，大部分都係環繞住啲世界海洋日同埋同海洋生物有關嘅。而今次咧，我哋一啲特別啲新嘅玩法咧，配咗入喺呢個問答遊戲嘅環節啦。睇下大家今次可唔可以將啲奇怪啲知識增加了啦。今次咧唔單唔緊要，唔單止係贏嗰個咧緊要。今次我哋輸嘅情況咧，就係要去海邊執垃圾。我睇下邊個輸咯。OK， 嚟事不宜遲啦，開波啦！今次咧呢個海洋生物相關嘅咧，其實題目好簡單嘅啫，試下提到啦。因為咧啲觀眾咧，可能或者觀眾參與者都反映咧，知嘅題目好難，所以今次咧俾啲好簡單嘅題目，大家熱下身先。填咗 multiple choice 咩？俾啲新意大家睇下嘛。最近答案嗰個係有三分嘅，所以大家一齊講下。第一條啦，好簡單嘅啫。世界海洋日喺邊一年首次被確認有呢個日子咧？嗱，有睇維基一定識嘅。叫2008年，2008年，好，其他人，唔使搶答啊！2009年，跟住 Alice， 1992年，哎呀，咁犀利嘅，1992年，唔係1992咩？係嘛？好似係1992，答案係真係1992，兩個都1992嘅喎。嗱，如果個答案係同即係大家一齊答啱嘅，大家一齊有分嘅。Yeah。好啦，因為咧，其實喺聯合國咧，其實第一次去討論啲日子係1992，就唔係你自由諗嘅日子，所以 Annas 同埋 Hee 都分別有三分嘅。執垃圾我哋，執垃圾啊兩個。好下一條，世界海洋日係邊一日？其實唔使撳。答題嚟㗎，嗰邊開始啊，嗰邊開始啊。你咪知道我答，我知道答案先叫我開始。6月8號，6月8號咯。係送俾大家，我都話呢啲係送分嘅啦，唔好等大家零蛋收場啊！6月8號啊，呢一個日子啦，大家觀眾們都記住啊，呢個日子非常之重要㗎嚇。好啦，下一條啦，世界海洋日被聯合國認證啊，正式認證，即係大家一齊會去真係會慶祝呢個日子，或者有活動嘅時候，係邊一年開始咧？2008年通過咗，就2009年嘅6月8號開始去慶祝呢樣嘢嘅。多咩？我問你邊一年啊？我詳細答案啊嘛。即係包抄啊！即係包抄，即係2008年咁包曬啊！其他人咧，一樣。一樣啊！我都估到小編成日咁答嘅，小編咧嗰啲嘢就係講嘢成日講好食啊嗰啲咁啊。2009年。正式認證09啊，我叫你想講多次08定09啊？唔係啊，我答案係成句嘅，我話2008年咧就通開會通過咗，所以係2009年嘅6月8號。你邊一年你問咁多嘢就唔俾你分，其他人有三分就唔俾人跳三分，好啱冇錯喎！你咁多嘢真係嗱，好詳細答案嚟，呢個係冇搞錯，呢個唔得，呢個要投訴呢個。仲有球證、旁證、足協、足總、足委。全部都是外人，怎麼跟我打主持啊，即係我啊，我咧，我覺得咧，佢做出嚟啱嘅動作咧，就係會有三分嘅。OK， 係咩動作咧？首先第一個啦，我請無可海豹咧做其中一個動作，你覺得海豹應該係點樣喐㗎？海豹係咩啊？蠢蠢欲動海豹，真係咁嘅。唔係咁嘅咩？海獅定海豹嚟㗎？你知唔知㗎？喂，阿嬌嚟示範下，你叫你。我識喎，咁樣嘅喎，你有海洋公園嚟嘅，因為咧嗰啲海乜海物咧，其實有好多好相類似嘅，但係海豹係點樣咧？俾大家睇下，嚇我隻手係咁樣咯，海豹係拍自己動，冇分 OK。跟住咧就唔係動作題啦，跟住咧係聲音題啊，聲音題啊 OK。好啊，請問請模仿海豚嘅叫聲啊，唔該大家。海豚聲，海豚音。啊
咁樣咯。我唔係好夠高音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羊叫啊，我想睇下叫，我睇下叫法。我啱先講緊，我唔係好夠高音，你叫我去試。你啊，即管試奶，你試得我滿意，我照俾翻你。聽下海豚點叫啦 ，OK。大家高興下啫，呢度全部都俾分啦，頭先全部冇分就啊。殺人鯨點樣叫啦？殺人鯨識叫嘅咩？唔知咧，你試下。首先俾條海豚咁易嘅，梗係俾條難嘅，大家諗下噶啦，邊有條條咁易啊？殺人鯨叫聲應該我哋聽唔到嘅，佢個音頻同我哋唔同喎。我覺得佢唔識叫嘅喎。你覺得唔識叫嘅 ？OK， 肯定啊。係。肯定啊 ，OK 好。我覺得叫咗都聽唔到咯。真的叫也聽不到啊！我真的覺得是因為你跟國海隔好遠，所以聽不到佢叫啊。Anna 聲，鯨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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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鯨我都是看完片咧先知原來係有聲嘅。我哋要求導演再一次。咁樣啊！好，又下一條路。小丑魚點叫嘅？咕咕咕咕咕啦！仲唔係？我啊就係識得 IT eat 嗰個小丑嘅啫。我成個小丑咁樣。咁啊，小丑魚點叫啊？大家冇人知啊。又睇答案係咪 ？OK， 小丑魚冇叫聲。咁你條條咧有聲嘅時候，俾啲反高潮大家嘛 ，OK 啦。依家咧真係全部嗰啲 A B C D 答案嗰啲題目啦，準備啦。香港有幾多個海洋保護區咧？二三四五，有幾多個咧 ？OK， 叫你答啦。C 四個。C 四個係咪 ？OK， 喂，唔好答。兩個。答案只係兩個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香港咧，其實有呢個海岸嘅公園啦，同埋海岸保護區啊。唔知道大家有冇去過呢啲海洋公園或地質公園啦？好似有一個喺海嗰度嘅，喺海嗰度。嚇！我想海洋。香港有幾多個海岸保護區同埋海岸公園咧？總共有，但頭先個答案唔同喎。五六七八邊幾個咧？我哋準備啦，三二一，好 ，Anderson。七個，哇！呢個係有運輸先答得。唔係啊，裝嘅。嚇！好失望啊！諗住大家咧俾曬提示咧，佢哋温書啊，完全冇都係撞嘅，講嚟講都係撞啊！下次都唔好提佢哋。我佢兩個都話撞，我覺得佢哋話係讀。即係好似啲人讀書就聽講好彩啫咁。係，exactly。槍斧讀就係嗰啲啦。exactly 就係呢啲。OK， 好。下列哪一個地區唔係海岸公園咧 ？A. 印塘州 ，B. 大小磨刀州 ，C. 呢個東平州 ，D. 就係沙洲及龍鼓洲喎。好嘅啦，同埋好三二一入。阿嬌。係 boy。應該唔係下個。係咩 ？C。C 東平洲咧，因為你成日去東平洲就覺得係呢個唔啱嘅。東平洲其實係嘅。其實我温過書，但我唔肯定。好勤力啊！你真係。我覺得沙洲同龍鼓洲真係都係喎。真係讀錯書啦。我覺得係，我覺得有D。D 沙洲同龍鼓洲，唔好意思啊！我哋一開波答呢個問答題咧，就係呢個四揀一個選擇題咧，就已經揀錯咗啦。答案咧係唐恩州。喂，其實我想講，你咁打出嚟字嘅話咧，係好大分別嘅。恩州塘係海洋公園嚟嘅，冇錯。係啦，但恩塘州都喺個附近嚟嘅，應該 OK。然後你唐恩州兩件事嚟嘅 ，OK。啲嘢係一齊陰下嚟㗎嘛 ？OK， 下一個咧係邊一個係真實嘅海洋生物名咧 ？A 香港巨牟利。牟利。因為牟利。啲牟利咁樣。香港石頭魚，啲香港鰻魚，準備啦，三二一，金。小 Queen， C 啊，香港石頭魚，試下，你試應該食，我呢個食過咗嘛，你真係咁肯定，我唔知，唔該你肯定你錯啊，下一個B 香港雞泡，香港雞泡，雞泡你覺得真係難，估過再估過，阿嬌 A， 香港呢、這個。谋刀到底，我发癫啊！都系你一个二个做成噶。一分啦，叫啱咗啊！得佢得呢个啫啱，其他啲全部咧都系我作嘅。好啦，鹤嘴海岸保护区咧，存有边一种远古鱼骨嘅标本咧 ？A 魔鬼鱼 ，B 鲨鱼 ，C 鲸鱼 ，D 恐龙鱼。A 魔鬼鱼。魔鬼鱼点解啊？好肯定啊！点解你咁肯定噶？似咯，感觉。啊、直覺，你嘅直覺原來係唔準嘅，下個要
D 恐龍魚。真係有恐龍魚呢樣嘢嘅咩？冇錯啊！我作嘅恐龍魚，下一個啦。D 鯨魚。D 鯨魚啊，分啊鯨魚啊。之後咧，古時嗰啲嘅隻骨咧，基本上十居其九都係鯨魚噶啦。香港得閒去睇下啦，大家。我都覺得係。恐龍魚啊，真係我作，大家唔好誤會啦。OK。唔係，我睇住嗰色拍得咁上下嗰啲嘢嚟嘅。你嗰啲恐龍骨、恐龍魚有分別嘅。世界上最硬嘅。魚啊，即係硬嘅骨頭嘅魚係邊條魚呢 ？A 花車魚、B 甲魚、C 硬魚、啲巨輪魚係最重啊！最重啊！我想估，你估啦。A 番車魚。係啊。點解呢個名字炒車嗰啲一聽一知炒車啊？唔知啊，想估咯。搞錯啊！真係離曬譜啊！小編有兩分。嗱呢個嗱呢個我識啦，得呢個名係真嘅啫。係嘛？冇錯。真係對名正嘅全部我作嘅。真係㗎。好啦，下一條同呢個番車魚有關嘅，你記得大家諗下呢個番車魚呢個名啊咁特別，點解咧 ？A 咧，因為佢發現嘅時候咧，喺運送過程當中咧，曾經令到人哋反車啦。B 咧就係因為咧個身佢嘅特別喜好啊，佢中意撞嘢，同埋中意撞海洋生物嘅。C 咧因為佢成日咧反喺個水邊度反吐啊，所以咧搞到好似俾人咧成日反到撞死嗰樣。D 啊咧就最簡單啦。見到隻船咧係會主動靠近咧，同啲船咧玩攬炒嘅。O D C C O K， 基本上呢四個答案咧，對上場諗咧點解臨時，另外三個咧，我哋工作人員諗嘅，我睇到覺得好離譜，不過咧覺得照俾佢哋。O D 有兩分。呢個皇帝魚嘅別稱係乜嘢咧 ？A 風水魚 ，B 水中金 ，C 地震魚 ，D 水霸王啊。C 啊。C。小編師地震魚點解？唔知啊。成日都估，但係咧佢通常亂估嘅時候就啱啊。即係其他嗰啲咧，即係佢以前攞嚟預測地震。好啦，繼續常識題咯。最長壽嘅啲海洋生物咧，唔記得點讀啦。哈利。哈利。Frigid, you're Harry Potter。夾你。佢幾長命咧？103歲、507歲、427歲、209歲嘅。呢個貼中題啊！呢個貼中題啊 ！B 你答啦 ，B 507歲。貼中題啊！日就真係抵俾你啦呢一排。點解啊？點解你問維基？點解我話佢温書温中咗啦？嗱，經常咧喺日本刺身啊壽司度咧出現嘅欺凌魚咧，其實係咩魚嚟嘅咧 ？A 太平洋鰭魚 ，B 印度深海魚 ，C 本身欺凌嘅魚咯，D 完全我都唔係。我阿嬌 ，C， 欺凌魚就係欺凌魚啊嘛，係，即係阿嬌就阿嬌啊嘛，咁係啊，冇錯，簡單嘅你黐線下哥，二，答案係 D 啊，以上皆非啊，佢唔係魚嚟㗎，冇錯，佢真係，咁欺凌魚係咩嚟？佢係合成嘢嚟嘅，即係佢係太平洋鰭魚同埋呢啲魚之合成一種嘢嚟嘅。好，下一條啦，海洋常識篇啦。根據香港嘅政府部門數據咧，香港邊一區嘅泳灘？嘅垃圾量係最多嘅咧 ，A 南區、B 西貢、C 荃灣、D 屯門。Anders， 屯門。屯門呢個係温咗書喎，呢個。我都係估住啊，親身去睇。你親身，你咪諗住自己書啊？實地考察。實地考察。佢諗定邊度最多去執啊嘛，真係偉大啊！好啊 ，Anders 有兩分答案。亦都係根據香港政府部門嘅數據咯。海洋垃圾之中特別邊一種嘅質料係最多咧 ？A 塑膠、B 白布膠、C 紙品類、D 金屬。阿嬌，塑膠。塑膠呢個真係好易。基本上咧，唔好講係話香港啊，世界各地咧嘅垃圾最多都係塑膠嘅，其實係。OK。地球紀錄種咧中咧可以生長得最大隻嘅海洋生物係乜嘢咧 ？A 象拔蚌、B 藍鯨、C 魔鬼魚。阿嬌啊，答啦。藍鯨。藍鯨呢個都係送嘅兩分啦。基本上藍鯨本身大家都知係最大嘅，所以呢條都係送分題目啦。OK， 睇估下邊一句嘢同海洋生物有關喎 ？A. 池魚龍鳥 ，B. 烏鰭白鰭 ，C. 白兔赤烏 ，D. 魚鯨鳥鯊。我驚到錯。Alex， 魚鯨鳥鯊。魚鯨鳥鯊呢個應該大家相對地會聽得多啲嘅，所以答案係錯嘅嚇。好啊，小編。A. 池魚龍鳥。嗯，係咧，我都估係 A。池魚喎，池中魚。海洋有關啦，下個嚇嚇嚇，阿嬌 boy 啊，你揀跟住磨翻嚟嘅呢個答案係烏鰭白鰭答案係 B 啊，嬌有一分啊，解釋 OK， 解釋就係 Google 啦，下一題啦。其實咧，烏鰭白鰭係形容緊一種海
海洋生物嘅，係講緊烏同埋白都係形成同一種海洋生物嘅。咁呢一種係乜嘢生物呢 ？A 呢個鯨魚 ，B 中華白海豚 ，C 水母 ，D 海馬 ，D 啦。水母。你中意食水母？唔係啊！解釋覺得點解烏同白？因為水母應該係海洋生物都驚咗佢，所以就係烏嘅即係黑嘅海洋生物都驚咗佢，白嘅海洋生物都驚咗佢，所以就係水母。好欣賞佢，我係錯。成啲答案都好有係有技巧噶，唔係即係有。唔係喎，個答案好合理啊！係啊，全部都係有。好欣賞軒，如果呢條係創作題，佢真係讀書人嚟嘅，係。好答先。A 鯨魚。鯨魚。因為佢身上面有白色同黑色，然後啲其他魚見到佢黑色魚同白色魚都驚咗佢。都有魚食啦。海馬有咩？海馬冇嘅咩？海馬。咁樣嘅喎。白海豚。海馬咁樣嘅喎。或者粉紅色海豚。我啦，嚇。嚇。最後，始終兩個都唔係。唉，估。小飛。D 咧。D 咩 ？D。D 海馬係嘛？嗯。阿嬌，你會揀海馬定中華白海豚？粉紅色㗎，中華白海豚。唔一定，我想揀白海豚啫。想白海豚，咁點解答白海豚？啊！咁就點啊？其實咧，烏嘅係代表一個 B 型或者顆粒型嘅白海豚，白就係真係成形咗嘅白海豚。烏嘅白嘅咧，就係話咧呢兩種嘅魚，呢兩種嘅魚類咧喺過去嘅時候咧，成日都俾即係俾人捕獲啊，破壞咗個生態，所以就忌啦，就大家唔好去揾呢啲烏同埋揾呢啲白啊。即係唔好捉佢意思，唔好捉白海豚。冇錯啦，好啦。下一條啦，海參咧其實係好特別嘅，海參有唔同嘅一啲特別嘅生長嘅方法嘅生活方法，但係邊一樣唔係真嘅咧 ？A 海參係會自慾嘅 ，B 海參咧如果俾人切咗啲手咧就會即刻死嘅 ，C 海參遇險嘅時候咧係會吐啲內臟出嚟嚇翻啲敵人嘅 ，D 海參咧唔係雌性生育係雄性生育嘅 ，D 海參係需要。雄性生育嘅係咪？係，非常好嘅，可以俾下一個啦。佢冇反應喎。叫俾你，見到你先嘅。boy。boy， 切斷嗰個手就會即刻死。海參有手喎。就話邊啊？叫一分啦，叫一分啦。想講咧就海參咧係真係切斷咗之後係唔會死得嚟咧，佢仲係會有再，佢仲好快速嘅可以再生。邊一樣係形容海星嘅情況，但係真實今次唔係測啱喎，唔係錯，今次係問啱嘅情況啦。A 觸手斷開之後，邊樣真邊樣假嘅海星 ？D B 咧佢喺體外做消化系統嘅。C 咧就係、是、有啲類近啦，進食嘅時候咧佢會將個胃咧排出個體外咧。知唔知啊？其實啲全部都係點樣收翻入嚟 ？A、B、C、D， 佢應該係吞翻落去咧。O K。C 咯，唔係 B 啊 ，B 啊。邊個 C 啊 ？B 啊。嗱，問多次啊 ，B 定先 ？B。B 啊嘛，咁啊俾我空到啦，答錯啦。可以。以上皆是啦 ，D。其實真係以上皆是啦，都係嘅，因為海星咧就係佢同埋咧，佢呢個海星咧，如果佢一斷開咗出嚟之後咧，佢會自己生長咗另一隻全身，即係佢自我複製嘅，可以轉翻咗之後。好啦，電影《班丁尼莫》入邊咧，玻璃係咩魚嚟嘅 ？A 小丑魚 ，B 墨魚 ，C 左口魚，啲銀鑽魚。左口魚。扁口扁面嗰啲係咪？係。我下個啊，小 B。A。小丑魚。係。小丑尼莫就係小丑魚，唔係玻璃啊。下個啊個，阿嬌。墨魚。我記錯啦，銀鑽魚。D。D 房多。銀鑽魚話。佢叫藍咩雕，但另外一名叫莫皮魚啦。OK， 下列邊一套係談及保護海洋生態嘅電影呢 ？A 海 ，B 淚流某個海 ，C 那年夏天寧靜的海 ，D 碧海藍天。我真係慘啊！唔睇文藝片。D 碧海藍天，嗯、你係咪睇過呢套戲㗎？冇。好啦，小編有三分啦，碧海藍天啊，呢套文藝片嚟。唔係真係講人同埋嗰啲即係海豚嘅故事。下列邊一套係講海洋嘅電影呢 ？A. 鬥魚 ，B. 大魚奇緣 ，C. 殺人鯨 ，D. 龍蝦。嚇 ？C. 殺人鯨。O.K. Anna 殺人鯨係。係。你唔知另外三套係講咩啊？
鬥魚好似係台灣片嚟嘅，非常精準啦、啊。大魚奇緣係好魔幻嘅，我唔記得咗。係啊 ，The Big Fish 啊。係啦，龍蝦係咪講話佢可以揀做某一個，即係咪臨死之前可以揀？哇！你有睇開戲喎 ，Anders 非常好。嗰套戲咧，其實龍蝦係台灣人名嘅，中香港人名叫單身獨民員，就係、是、你。哇！單身獨民員係佢？係啊，佢英文就係叫龍蝦啫，嗰套片名就叫做真係㗎。殺人鯨咧係當年咧一套超大白鯊嘅，大家唔係好睇。咁即係講緊啲人喺海上面殺魚搏鬥。下列邊一套韓國電影嘅原名係單指一個魚字咧 ？A 骨肉同謀 ，B 生死劫變是海雲台啊 ，D 就係呢個追擊者二之黃海殺機。韓國電影啊！好，三二一，邊個夠 ？Anna， 睇下係咪夠先。燒海雲台。海雲台。海雲台咧個原名就係叫海雲台嘅，好打曲。D， 你長期著嗰陣時冇燈著嘅。D 追擊者二之王。你係長期著燈嘅，我除咗冇燈著。咧呢套叫黃海嘅啫，係香港咧就因為佢有部追擊者相關嘅人咧，所以就揾翻相同嘅名啦。OK， 仲有兩個邊個搶答？大口阿嬌。A 骨肉同謀嘅搶答都錯嘅，成三四碟。即係碟碟咧個原名韓國咧真係單字一個。你上網得去維基抄魚電影，你即刻出到生死。咁套根本就唔係叫魚，佢多嚿魚嘅話，你知肯定係。第一條邊只先係海獅 ？A、B、C、D、E、F。海獅啊嘛，D。D。嚇！頭先唔係海豹佢嘅咩？所以佢係海豹嚟嘅。我唔認得佢啊！真係海獅都食正常啲啊嘛！獅啊獅啊！人哋小提曬出道嘅呢個只海獅，啲人海象記得有牙嘅海象，記得咗佢個樣啊！海象之神嘅浪費錢就海豹，通常咧我分錯海象海獅嘅，唔知點解其他人會答到海象海豹，完全諗唔明啊！呢件事真係離曬譜啊！真係好，小 K 二點五分啊！耶！好，下一條啦。地質公園全世界都有，唔單止香港嘅。但係下列呢個呢扎咧，其中有一個唔係地質公園嚟嘅，你估下邊一個唔係嘅位 ？A、B、C、D 啦，準備三二一，好，我叫撳下先啊，叫。我記得係 boy。你記得？你點樣記得啊？你睇睇過啲圖啊嘛。睇圖啊！你唔好以為佢喺個山上邊有啲雲頂咁就唔係先，呢個真係地質公園嚟啊！下一個，Alice。C。C。你見到佢有啲湖水咧，好靚咁，件事又覺得係唔係地質公園嘛？係啊，獅系嘅，小獅一定啲。問聽咧，呢條圖快嚟音，大家最睇落最似地質公園就最唔係地質公園。答案就真係 D 啊，小二點五分。嗱咧 ，A 冰島個咧係一個A 係冰島嘅一個唔識讀嘅咩 Kitna 字，小心我啦。另外個西班牙嗰個咧太長啦，我決定都唔讀，唔再唔識。而咧。B 呢個咧係黃山地質公園，真係地質公園嚟嘅。好啦，呢條咩嚟嘅？我準備啦，三二一，誒海蟲，海蟲魚水就呢啦，叫咩 ？A 海腸啊，你食過啊？冇。有㗎。可能咧攞嚟炒嚟食。佢好似海腸啊。但係咧唔知點解今日小 B 狀態啦，嚇！哇！真係有㗎。真係有㗎。其他個水質真係有啦，魚丸同海蟲咧惡作嘅 ，OK。中華白海豚在文獻記錄之中是哪一年被人發現的呢？不懂這個抄維基就懂了，抄維基先，不是要你現在抄啊，收下電話去，離曬譜。有沒有貼士啊？有沒有貼士啊？跟我們這個距離都差了幾百年。幾百年？我幾百年前已經有了。是啊。幾百年前啊？我估得近，最近都獲比分。我估六六五七年嗰啲啦，一五幾幾年啦，一八五四，我估千五，一五零零。答案小編最近一六三七年，恭喜你啊，三分啦。好，下一條啦，咩大？現時香港棲息嘅中華白海豚有幾多條咧？嚇！嗱，俾個貼士你，一百條都冇。我知啊，咁你答。唔係，我知唔夠一百條，但係唔知答案。我咩提示一萬條都冇得住咁樣講。七十幾條咯。七十幾條話，其他人咧？我估四十幾。四十幾 ，OK。廿幾。廿幾。我都係估二十幾。二十幾。你估三十幾啊？
中間係咪？諗住因為攬炒嘛，47條阿嬌啊！請問墨魚有幾多條觸手咧？墨魚係咩嚟㗎？類似八爪魚嘅嘢啩？係咪三角形？好長嗰啲啊！嗰啲阿姐誒十條。十條 OK， 仲有冇其他答案？八八咯。八爪魚啊嘛，係咪？唔係，我估六條。到啊，件事。我估六條。係，但係依啱十。八爪魚有八條，但係咧其他嗰啲嘅呢啲咁好長嘅觸手類嘅，只係得八爪魚係八條嘅，其他都有唔同嘅條數嘅。嗱，你上網 search 啦。好啦，嗱，首先你大家唔好理咩叫海洋霸王之魚，如果大家知咧係好事嚟嘅。咁但係咧唔知話俾你聽啦，海洋霸王就係誒嗰個誒啲咩大白鯊嗰啲咁樣啦。咁咧邊一種嘅生物係絕對可以殺死呢一個海洋霸王嘅咧？有冇殺死人類？海洋生物啊！你唔好話估水龍蝦，潮水魚啦！我想講個對白俾阿嬌講咗，非常之好啊！我答阿潘咩好冇？我都人類噶啦，其他人再答。肯定唔係恐龍咯，雖然嚟緊上侏羅紀世界，有海洋生物啊嘛。咁個裏邊嗰啲有恐龍魚噶嘛？另一個海洋霸王咯。突破咗個盲腸啊！我覺得有料啊！啊，我知啦，海洋霸王殺手。阿希可唔可以俾啲學術性嘅答案俾我啊？我都想，我都係估嘅啫喎。你估啊？我估係八爪魚嗰類咯。電鰻。點解大家都唔估啲咧？電鰻你估？沙差唔多 size 嗰啲嘢咧，山鰭點解好簡單嘅嘛？其實只係諗到咁複雜嘅，大家完全冇分啊！嗰啲啊！我哋早排 Zoom Party 嗰個 game 係咪嗰個啊？兩蚊嗰個係啊！太驚啦！第一次討論啦，準備三二一 ，OK 咩嚟㗎？海戰水母，海戰定水母啊？水母同一樣㗎，唔係咩？我要講話正確名。水母，即係以為講緊熊名啊，唔係嗰啲你食開嘢嗰啲名啊。OK， 水母啊，唔困啊，或者咁。咦！好勁啊！而家咁易估咩？呢個我下一條啦，準備啦。龍蝦。第二。我估係海龜咯。海龜我食得嘅咩？嚇？一定要食得嘅咩？我唔係唔一定要食得嘅。OK 呢個錯咗啦，呢個錯咗啦。OK， 仲有五四四有邊個估？大估大估大錯咗啦！大鳥蝦。大鳥蝦。但係全部都唔係，三十秒過咗下一條。如果呢個補答咧係二點五分嘅。咁我哋有冇得？先唔係先四分。哦，雞泡魚。Alice 係咪雞泡魚？雞泡魚。O K， 冇錯，答位雞泡魚。但雞泡魚嘅正式學名係乜嘢？安康魚哥。唔係雞泡魚。雞泡魚。雞泡魚咯。雞泡魚正式嘅學名係咩喎？我知。O K， 答唔中唔計㗎，答唔中唔計㗎。團，唔記得咗。海豚。全名河豚俾二點五分嘅河豚啦件事啊！我打咗個字啊！我哋三二一，咩嚟噶？嚇？係咪噶？啱有啲似海帶啊！覺得係咪答咯？海帶。海帶嘅學名係咩啊？海帶嘅學名係咪海藻啊？係。問答啦！三秒內邊個答錯我都計佢啦。水藻、海藻。係嘛？答過啦，咪答啦。即係。答我真係海帶。係咪？我覺得唔係咯。我都好似海帶湯啊！我覺得。咗啦 ，OK， 就下一個啦，係咪下次要二點五分嘅版本啦？啊！咩號啊？張筆胖，有冇胖位？好啊，謙冇答啦，見你撳咗啦。豪，嚇？我要問啊，豪嘅學名係咪嗰個道理啊？道理，道理咧就係嗰個咯。呢個四分啊！道理啊！就係講食呢個，其實我就係指。但係佢加咗汁喎。真係好亂嚟噶嘛？咁易估咩件事？佢加汁之後真係好似張筆胖喎。就係攞嚟陰大家噶嘛？跳跳咁易估，咁樣咁玩啫係咪？咩嚟㗎？照明芒果嚟㗎，啲芒果嚟㗎。海洋生物嚟嘅，我要提示大家，全部都係海洋生物。海膽熟咗個應該。阿 Alice 講海膽係咪？係。有啲講啲小杯嘢。鮑魚。鮑魚，我哋小杯嗰個軒咧。
我都係想講海膽。海膽啊 ，OK， 仲有八秒，仲有八秒，大家估咯喎，仲八秒。銀雪魚。Okay， 好。係落咗汁。好啦，五分變四分啦，全部都估錯嘅。芒果嚟喎。芒果。嗰個咩啊？叫咩啊？蒸嘅咩？嗰個叫乜嘢啊？點算啊？青口。青口。四。青口嘅學名係咩啊？青口的險。你望到呢張圖都睇到係咩㗎啦？係咩啊？青口。真係唔知。喂，青口真係好似真係叫青口喎。算啦，我俾三分，俾三分佢咯。答案係咩？答案咧，其實咧有啲叫做藍菜喎，雀膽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啦，如果海邊咧，就啲石邊有啲，好似孔雀咁樣，石孔雀啊，所以有咁嘅名稱有個。哇！真係識食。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咧誒睇呢個誒問答節目睇得特別興奮嘅時候，因為贏咪獎品咁樣大不了啫，送層樓俾佢，咪想送支酒，但係輸零真係唔係啊嘛，你諗多咗啦件事。唔係阿嬌好勇猛㗎，成日都衝出嚟答㗎，不過特別都坐嘛，阿嬌咧以16分咧係依個大熱姿態包尾嘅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嘅得獎者咧就係阿嬌啦，恭喜佢可以去唔知邊個州垃圾，你準備揀邊個州垃圾嚟準備？我準備揀個沙灘啊嘛，係嘛？屯門啦，不如。屯門啦，屯門需要你。諗下話，唔使我哋直接我哋製作組幫你諗屯門啦。咁到時咧，我哋會將阿嬌咧成個呢個執垃圾過程咧係拍低佢嘅。大家咧加嘅咁嘅參賽者可以隔離喺臘鹹座位啊，食下花生啊，飲下嘢咁樣睇住佢執得噶啦。千祈唔好幫佢執，等佢自己執啊。OK， 好啦，到時咧大家嘅睇我哋 credit 咧會睇到阿嬌執垃圾噶啦。今集咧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咧繼續中意我哋 Jam King 嘅問答環節咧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啦，記得 like 我哋嘅同埋 Facebook、YouTube、IG 啦，同埋記得咧 like 曬佢哋嘅 IG 波。好啦，下個一次嘅問答咧，如果大家有啲咩嘢意見，想我哋玩任何類嘅問答嘅內容咧，不妨留言 DM 我哋。下集時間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呢個組合好好喎，係今集嘅贏家同輸家。係。係咪好十分以你智慧堅可以贏啊？冇錯啊，點解嘅？可能我中意海洋，我中意。咁啊啱啦，執垃圾交俾你啦。中意海。咁成日以為執垃圾先係堅，你輸。垃圾就唔交俾你嘅，梗係。作為一個智慧嘅將領咧，呢個組合就最好啦，我覺得。我好努力咁温書啊，落場嘅時候就唔記得曬。我哋認識咗好多香港嘅海洋生態啊！成日都睇電影咁，因為冇時間淨係睇嗰啲速讀嗰啲咧，啲問題出得好好啦，正面啊，積極正面，有唔住啊，大佬！就憑你呢句，下次嘅問答比賽，記得要嚟啦！